點解最後尾個8度要細聲？因為阿 Sir 之前講過話咧，話最尾嗰個音係要好突然咯。太細啦。好，OK， 唔錯。咁啦。呢個休止符唔夠長，我要聽到2、3、4嘅分別。咁另外就係呢一個啦。嗱，如果你彈有幾多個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。呢個冇 sharp。OK， 如果呢個太細咧，會好奇怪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，冇 sharp， 咁就變咗呢個冇咗咯。OK， 好嗱，試呢個先，由呢個開始，呢個咧你自己要控制啦。你撳我7下，1、2，撳我7，唔得，底下太多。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係啦，再嚟個。2、3、4、5、6。嗱，你除咗諗咧，咁點樣大力挫落去之外咧，其實咧你應該會咧覺得咧自己嘅手係越撳越長，越撳越低。咁望住個鏡頭啊，望到未啊？你應該覺得係咁咯，你一路撳佢啦，唔好淨係望住個鏡頭。如果你淨係諗個平面點樣加大力咧，其實呢個唔係好大力嘅。你將嗰個魔王啊撳佢落嗰個泥土入邊，一路撳到佢扁晒，咁就係呢個啦。所以係有啲越嚟越長嘅感覺嘅。如果你淨係就咁諗，個氣氛咧唔係好似好佔大嘅氣氛，會越嚟越長嘅。第一個唔好咁大，唔關你聽。嗱呢個咧學識用力咧，唔關呢度事，放鬆個膊頭。你只係覺得咧，自己你撳自己大髀一撳嗱，個柯越嚟越用力啊！其實你都撳唔扁㗎，你點撳得扁啫？你點會俾我撳到扁晒啫？你自己撳住個大髀，個大髀都唔扁㗎。你由慢開始撳，撳啊！2、3、4、5、6，唔係啦，唔好縮喺呢度啦，唔關呢度事啊，你一路向下撳。唉，咁係咁㗎。你望住我，你搞笑。邊度用到力啫？你淨係縮起呢個膊頭呢度，咁樣喎。你隻腳有斷過咩？都冇斷，你都冇俾我撳斷隻腳，你只一路咁樣向下撳啫嘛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咯。唔好
好第一個唔好咁多，你第一下你呢個撳，你而家摸住，你呢個喺度撳七啊，你一路初你幾大力嘅？如果一齊撳啊！係，再嚟個。通常都係打兩手。兩手。手唔好喐。由第一個細啲開始。啱啦，最後尾嗰下唔啱，最後尾嗰下咧你會咁樣扭嘅。望住，呢個叫手腕，呢個叫硬，呢個叫軟。冇，你望住個鏡頭，就咁樣越嚟越揈得多就唔啱。係啦，兩手，挺直條腰，兩手。Good，呢個聲就正常啦，但係都係唔好縮起膊頭啊，盡量啊，再嚟講。冇頭先嗰個咁好，再做多次。跟住拎起隻手跨落去大力。咁如果你唔係啦，咁肯定唔係啦，係因為你把手唔夠大8度啫，唔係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你就淨係彈個 bass notes。bass 最底嗰個，跟住上嚟 pedal， 係啦，再個。如果你寧願嗱，我寧願啊，咁你翻去你最後梗係問你個老師啦，我寧願彈一粒。不過你個8度突然間細聲，加埋咚停，咚得。停，咚，唔夠，嗰個唔夠。嗱，呢個咧唔好彈起，你喺呢度咁樣掹過嚟試下。前，向下，沉。咁啊好啲喎，嗱 OK，嗱試下，起身，呢個將佢跟住過嚟呢度，呢個先彈起 ，OK？ 你覺得佢係咁樣過嚟唔好，你咁樣兩個都冇晒聲 ，OK？ 呢個先彈起。邊係啦 ，OK， 好啦，跟住啦，我想聽呢一個彈4粒就得啦，同，呢個望住1、2、3、4嘅4層頭4粒音，咁你就知道自己係咪做緊 P 啦。喂，坐翻低，做咩試調位兩個？4粒啫。如果你呢個係 P，咁呢個有 MP 咧，第一層喎，喺嗰度喎。仲喺度喎。呢度啊，係啊，冇啊，聽唔到啊，聽唔到兩個分別。如果 P 係呢個。再大，再大。嗱，如果呢個係 P，呢個 MF，咁呢個係 MP 啦，呢個係 PP。望住我，搭住我呢度，縮細啲呢個高一層，再大。最大 ，OK？跟住揼落去咧。
縮細一層細。第再唔好急啦，得。OK， 停，預備高一層，再大一層，最大呢度，哇！係啊，係啦，所以呢個最後就係咁大力㗎。呢個就係成隻手，你本來頭先係咁樣揼，而家變成咁樣揼 ，OK？呢個就黐得好近好細，呢個多啲。嗱，譬如你呢個黐住嘅，呢度可能就拎高咁多 ，MF 就咁多 ，FF 就咁多。跟住細縮細，係第一層挺直。唔夠，唔係啊！你唔係試下，你預備好。喂，講住我，你預備好先得噶嘛！你預備好，唔係試下啊！打，冇力添，大力啲先，冇力嘅。未打之前已經要預備好，呢個就係個預備，再預備，再預備。拎起，再多，勁多，係啦，做得最好就係呢一個同埋呢一個，中間呢兩個就唔係好大分別，就係咁樣啦。其實呢一個咧就係咧練咧你點樣用力，去到最大力，大力到你會縮手嘅為止啦。本來係咁多，跟住咁多。跟住咁多，跟住咁多你就會好痛啦咁樣，咁你就要分到呢幾層出嚟。咁每一次開頭嘅時候咧，我就聽到咧會有呢個啦、呢個啦，sorry呢個啦，跟住就變大一層啦，跟住再勁一層。呢個我特登寫住力，就係叫提你呢。呢個真係要夠膽大力，因為佢本身高音咧已經係細聲，低音好大聲嘅，高音已經好細聲㗎啦。如果你仲唔夠膽做呢個動作，即係成個 arm weight 除落呢個動作咧，你又驚整親手指痛啊，或者我彈唔中啊，驚彈錯啊，咁怕醜咧，咁呢個 climax 即係佢最勁嘅地方就冇㗎啦，知道未？就係咁啦，咁其他都 OK 啦。呢個記住啊，唔好縮起個膊頭。呢個我唔建議太細聲，我懷疑係因為你彈8度唔夠力，咁你淨係彈高，爆佢出嚟 ，OK？好，下一個。